大家好啊，我係馬場南哥啊。咁今日帶大家嚟朗豪坊 L4睇呢個超人展。咁呢度有6隻超人，係嗰啲拍片着嗰陣時着嗰套皮衫啊。有啲唔同嘅動作，有死光。咁另外咧，佢喺後邊咧有好多紀念品賣嘅，啲衫啊、嗰啲玩具啊嗰啲都有。啲模型啦。呢邊又有。咁我對超人又唔係特別好嘅嗱，呢度有啲 T 恤。都幾靚㗎，幾多錢啊？200幾蚊啊？240蚊。240蚊。有啲係呢個都幾靚啊！呢個係其中一張嗰啲，佢有一個咧可以有部機，可以20蚊，八達通又好，其他支付方法都好，跟住會有12幅畫。12幅相之中，其中一張盲抽就係呢張，就係呢幅。咁啊200幾蚊，有啲車仔。呢度有個部分係可以玩呢個超人卡嘅，佢有專人喺度同你玩。嗱，有靚女喺度玩緊超人卡。好啦，咁呢度又係啲，哇690蚊啊，690蚊。呢啲係 Q 版嘅超人啦。我南哥就唔係特別好超人嘅，不過我知道呢度有個展覽就嚟拍一拍啦。呢個攬枕啊，150蚊。超人，如果中意超人嘅都不妨嚟睇下啦。水樽啊，水樽95蚊。佢有個活動㗎，係有張單張俾你，係有4個格，跟住喺唔同嘅地方吸4個印，咁吸齊4個印咧就可以嚟翻呢個收銀區嗰度換翻一個禮物嘅，俾錢就喺呢度，換禮物就喺呢度。哇！呢個幾靚，侵略者。你叫我講解我就唔係好識咯，因為本身對鹹蛋超人亦都唔係特別愛好。呢啲全部綁晒十字架喎。呢個網上見到人嚟講咧，呢個叫做 Omega 超人 Omega， 即係話最前呢兩隻紅銀色嘅呢兩隻。咁佢呢兩個公仔都會喺今年8月發售嘅。嗱，幾靚！咁
咁另外呢度都有啲扭蛋可以扭，扭蛋可以扭。呢度有啲都係頭先嗰幅啦。呢個係超人降臨款啊，油畫系列啊，降臨款168蚊。佢有啲呢啲係 A5 嘅筆記本啦。啲夾啊，呢冇夾嘅。呢都係筆記夾。另外咧，仲有3隻嘅喎，睇埋出邊先。兜少少捷徑，唔好意思。咁呢度另外有3隻，呢度另外都有3隻，佢閃燈嘅。嗱，啲人喺度吸引嘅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位啦。嗱，啲人揸住一張紙，有4個格仔嘅，吸齊嗰4個印咧，就可以翻去嗰個頭先收銀嗰度換禮物。吸完之後，嗰張紙都係你自己 keep 嘅，佢唔會收你嘅。咁吸引嗰度我唔影俾大家睇啦。咁睇咗咁多先，好，拜拜。